由於冇心理準備咧，變咗我哋處理呢啲突發嘅重病，我哋即係冇經驗嘅喎，手足無措嘅喎，亦都唔知道選擇咩方案，又驚自己即係選擇錯嘅時候咧，即係命都冇噶嘛。咁但係我就好感恩嘅，即係我識得Tony 啦。咁其實好多疫情之前咧，我哋教會就派口罩，就送好多口罩俾阿 Tony 佢哋嘅組織機構咧，派俾啲癌友嘅。咁咧就咁樣認識佢。咁咧我就開始就揾佢啦。不過最好咧都係 Tony 當事人出嚟咧去分享下這裏有愛嘅創辦人Tony， 唔該。咁啊，對於即係我哋這裏有愛咧，其實係神為大家預備嘅。其實當所有人頭先，正如阿 Sam 叔所講，根本係冇預備就患咗癌症。咁所以這裏有愛其實係咩咧？係一個心靈嘅急救站啊！咁啊，所以最緊要患癌咧，我覺得就係最緊要唔好一個人，因為你一個人咧，你好孤單去面對呢個病咧。好多嘅負面情緒都會出嚟嘅，咁所以咧，你係最好就係嚟到我哋啦嚇，即係賣下少少廣告啦，我哋喺石硤尾嗰度嘅，咁啊過嚟這裏有愛啦，咁啊我哋會有一班好有經驗、好有經歷嘅資深癌友啦，咁因為喺面對一啲好迷茫嘅問題咧，其實我簡單概略講一啲好實際嘅迷茫問題，例如如果你話啱啱患咗肺癌咁樣，咁啊醫生問你，喂，你驗咗 EGFR 喎，咁啊究竟食第一代標靶藥好啊，定第三代標靶藥咧？其實呢個問題都其實令到好多人好頭痛嘅。咁例如亦都例如如果你係乳癌嘅，咁啊究竟醫生話要全乳切啦，或者部分局部切咧，咁呢個亦都係唔容易去選擇嘅喎，亦都好迷茫嘅喎。咁啊，亦都有啲癌友就係例如我癌症上咗腦嗰度喎，咁究竟係用電療啊？電療都有好多種方案嘅喎，全腦電啦，定係局部電咧？咁呢啲都好迷茫嘅喎。咁同埋而家再多一個情況就係，哇！好多醫生話香港已經冇藥嘅咯喎。醫到第一線用晒，第二線用晒，咁點樣呢？咁而家呢，其實又可以考慮上深圳，咁所以呢，其實好多迷茫嘅問題呢，其實都有解決嘅辦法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。咁啊，同埋如果有問題嘅，歡迎嚟到我哋這裏有愛，因為呢，我哋這裏有愛嘅原則就係這裏有愛，以愛還愛，彰顯主愛，榮耀歸主。哈利路亞！哈利路亞！可唔可以講下這裏有愛有啲咩服務啊？這裏有愛點樣服務？有啲咩服務？有啲咩？哦，這裏有愛嘅服務，哇！真係可能講唔止超過3分鐘喎。我哋重要嘅。簡單啲講就身心社靈愛，我哋向住呢5個方向。啱啱我哋早幾日我哋帶咗一班癌友去咗澳門玩，咁啊大概50人嘅團，我哋一齊出去。所以我哋唔係淨係集中身體嘅醫治化療、電療，有時我哋都會講下一啲嘅輕鬆嘅活動嘅，係啦。好，多謝晒 Tony。多謝 Tony。咁其實咧我哋開頭都一開始講唔好問 why 啦，其實可能都冇答案嘅。就算你知道答案 ，so what 咁咪點咧？最關鍵咧呢個病裏邊，我即係神啟發我嘅咧，就問 what？ 你學到啲乜嘢？你經歷咗啲乜嘢？呢啲係有重要嘅價值，同埋喺我意義人生嘅裏邊，其實嗰個焦點就係個意義喺邊度咧？咁我發覺喺呢個病裏邊好有意義嘅就係我屋企人危機成為轉機，我哋以前都好相愛噶啦，不過而家就愛得更加深。咁咧就多啲嘅包容，多啲嘅接納，多啲嘅體諒，甚至乎教會嘅弟兄姊妹牧者
不斷為你祈禱，好多朋友請你食飯，甚至乎整架專車車我去深圳食嘢，哇！真係好感動喎，真係嚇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發覺最有意義嘅都唔係人哋關心我，或者請我去食飯，請我去邊嚟探我。我覺得最有意義嘅就係我可以貢獻，拍隔離嗰個你可以貢獻，你可以貢獻。你雖然係一個即係受助者，以前你嚟咗這裏有愛，你係一個施愛者，拍隔離嗰個你有愛㗎。問題係你冇將你裏邊上天創造你嘅本質，能夠透過行動去表達出嚟啫嘛，喺言行裏邊。所以因此，我鼓勵我哋在座嘅每一位朋友，你覺得你生命想有意義嘅請舉手，冇意義嘅請你行出嚟。即係話我哋嚟呢度唔係淨係想嚟聽個講座咯，啱唔啱啊？贊成嘅舉下手。我唔係想嚟聽個講座啊，我係想嚟貢獻我嘅生命，我係想傳承神俾我嘅祝福，生命感染生命，助己助人，拍下嗰個助己助人啊！生命先活得更加精彩同埋有意義嘅。好啦，高倫你同我哋分享一下。係你呢個受到阿 Sam 叔嘅感染啊！即係我哋作為病人咧，原來唔係淨係坐喺度等喎，唔係等人哋照顧喎。原來我哋都有能力去幫助別人嘅。所以咧，跟住落嚟咧，我想有幾分鐘嘅時間俾大家討論下。喂，我啊作為一個病人，究竟我有冇啲幾件事咧？係可以真係令到我嘅生命更精彩，可以有貢獻嘅，可以成為一個唔係幫受助者，係成為別人嘅祝福。我俾5分鐘時間大家去討論下呢件事。阿二哥你好，嗱，今日阿二哥咧就帶咗啲小禮物俾大家嘅。咁一陣間咧，佢會派俾大家嘅。咁啊，二哥，我想訪問下你。請問你咧，我知你確診咗肺癌，幾多年前你確診肺癌嘅？3年到啊！3年前係啦。3年幾？3年幾前係第幾期啊？第4期。你聽到嘅時候有咩感覺啊？冇乜感覺啦，啱啱老婆仔女咯，唔諗到我唔驚死。我唔驚死嘅。你唔驚死，冇咗感覺。係佢一講咧，我淨係醒起老婆仔女咯，即刻飆眼淚咯。飆眼淚。佢一想問我點解，我掛住老婆仔女咯。係啦，掛住老婆仔女。阿二嫂，你分享下，知道阿二哥確診末期肺癌，你有咩感覺？我真係好無助㗎，我唔識點樣。好無助。係我喊我都唔會喺佢面前喊咯。匿埋喊。我唔會俾佢見到我喊咯。哦。我好驚。好驚。好驚。咁你驚嘅時候，你會點做啊？咁我都唔識點做，話叫睇醫生。睇醫生。係。我記得4年前你嚟教會，當時你嚟咗教會之後，二哥，你作咗啲咩決定啊？我都冇咩決定啊，咪捲日行日咯，歸晒主咯。嗰時你就信咗主。我係聽完嗰啲聲講咧，就流咗眼淚嘅，之後未跌過眼淚。O K。到而家未跌過眼淚。都冇流眼淚而家。就算阿公行咗去，我都冇流眼淚。哦 ，O K。即係我外父啊，行咗去都冇流眼淚。咁你信？我知道你咧，你信咗主之後，你好痛嘅時候，你做咗一樣嘢咧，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同埋好精彩嘅。你做咗啲乜嘢咧？當時？即係講邊樣痛啫？做咗嗰啲木嘅十字架。木嗰啲十字架咧，就係咯，我覺得好奇怪咯。但係痛得我嗰啲腎石啊，一痛咧，起碼痛3日，痛到亂長亂隻。咁咧，我
走去做十字架啦，佢咩啦，執起做已經唔痛噶啦。佢一路做十字架就一路唔痛喎。哈利路亞，俾啲掌聲好唔好啊？嗱，今日咧阿二哥做咗200個，一隻隻用手工做嘅十字架，係同埋寫埋個見證咧，係送俾每一位嘅，俾啲勁嘅掌聲阿二哥好唔好啊？嗱，呢4年啊，你信咗主之後，咁你而家嘅身體狀態係點咧？而家身體咧就冇乜嘢嘅，我係同把聲係冇咗個枕力去啫，唔係全部嘢都冇。哦，你除咗把聲有少少後生，係即係好似 Rock Stewart 咁啦嚇，啊咁磁性。但係而家啲工友都同我講，嗰老細講，你冇乜必要話自己有咩病啊，根本同後生仔冇分別。佢同後生仔冇乜分別，佢已經宣告好翻啦。第4期，即係做嘢嗰方面啊，好多後生仔即係都未夠我做咯。後生仔都唔夠你砌，我而唔家仲係夠你做，翻緊工係啊，翻緊工翻嗰啲地盤咯，喺地盤做。你嘅嘢嚟啊，都係咁做㗎啦而家。咁一個啊，星期翻得6日。一個星期翻6日工添，哇勁喎！翻地盤工。阿二嫂，你見到主行神蹟喺阿二哥身上，我知道你全家都大部分信晒耶穌噶啦。你有啲咩感覺？翻教會叫4年。呢4年咧，我覺得係好開心嘅。佢信咗主之後咧，個人一路好，同埋個家庭都一路好。佢信咗1年度咧，我跟住我自己都浸埋禮啦。哦，哈利路亞！多謝耶穌。好，多謝主。好，我多謝你嘅分享，阿二哥，唔該 ，thank 多 you。謝晒。好，我哋俾啲勁嘅掌聲，耶穌好唔好啊？嗱，當然啦，我哋有病嘅時候就會有即係個嘅焦慮、憂慮、迷茫嘅。嗱，其實約翰福音第14章嗰裏邊咧，都講到咧，當時嘅門徒知道耶穌要上耶路撒冷，即係受死啦，要面對死亡，離開佢哋啦。咁啊，耶穌講：你哋唔使憂慮，我去係為你預備地方。跟住耶穌講一句經文，呢句經文咧係震撼成個人類歷史嘅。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？1、2、3。嗱，而家讀咧就唔係我事啦，就係你是我人生嘅道路，係嘛？好唔好講啊？耶穌話同你講，你是我嘅咩啊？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若不藉着你，冇人去到父那裏去。嗱，耶穌講嘅好震撼嘅一句嘅説話，佢就係道路。咁咧就係咧，人生咧係一個旅程嚟嘅啫，根本上。啊，你會記得咧，即係咧許冠文講一句説話，人生係好精彩嘅。上咗車，沿途我哋見到好多好美麗嘅風景，咁咧就好享受。但係你上咗車，你會落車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始終有一日落車嘅，生老病死，到一日你死都要落車，啱唔啱啊？但係我哋好感謝神，信咗耶穌，耶穌話我就係呢個道路，呢條道路就係咧打破死亡嘅枷鎖嘅道路，俾啲勁嘅掌聲，耶穌好唔好啊？佢就係道路，佢就係呢一個嘅途徑，呢個 way。當佢講呢句説話嘅時候，係好震撼。佢係未死嘅，佢係未釘十字架嘅，佢係未復活嘅。復活嘅主耶穌係打破咗死亡嘅枷鎖，生老病死嘅定律。哈利路亞！俾啲掌聲，耶穌好唔好啊？生老病死，我哋有癌病，始終都要面對死。每一個人都要面對生老病死，但係有一個好消息，佢話我就係呢個道路。耶穌為你我嘅罪釘喺十字架，十字架嘅耶穌已經打破死亡，佢復活啦。所有人類嘅宗教嘅教主，佢哋死咗個屍骨仍然埋葬喺墳墓，但係只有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。佢係勝過呢一個嘅陰間嘅權勢，勝過疾病，
勝過死亡。所以因此，當你信耶穌嘅時候，有一日你生老病死，呢個枷鎖打破。不過你同我上咗車，直通車，就係咧信咗耶穌，我哋已經有咗呢一個嘅門票，攞咗呢一個嘅直通車。我記得咧以前聽過一個故事，佢話有一個農夫同佢嘅孩子有一日冰天雪地嘅裏邊咧，就係咧佢哋行過一個嘅山丘，佢哋見到呢一個蟻巢裏邊咧，因為橫風橫雨咧，蟻巢跌咗落嗰個嘅雪地嘅裏邊，而啲蟻咧四散，佢哋咧亦都唔知道咧係點樣行翻上去嘅佢個蟻巢，喺度掙扎求存嘅時候，咁啊呢個孩子就問佢爸爸，佢話爸爸，我點樣可以咧帶翻呢啲蟻翻佢嘅蟻巢，佢翻去佢嘅家鄉咧？咁呢個爸爸就話：除非你變成隻蟻咯，用蟻明白嘅語言方法聽到，咁佢咪跟住你可以翻去指引佢條路翻去呢個蟻巢咯。其實呢個故事就係講到基督降世為了拯救你，為了拯救我。哈利路亞！耶穌就係呢個道路指引我哋翻呢條天家嘅路，已經上咗車啦。哈利路亞！怕嘅係嗰個，感恩啊！你上咗車。我哋信咗耶穌，我哋已經行咗呢條得救嘅路。耶穌唔單止佢話得救嘅路，呢條路從來冇人打破嘅，呢條路係單程路嚟嘅，死亡嘅路有入冇出嘅，從來冇人可以入咗呢條死亡嘅路可以行翻出嚟。只有歷史裏邊2000多年前呢個神成為人道成肉身嘅基督打破死亡嘅枷鎖，所以因此死亡已經唔可以控制咗我哋啦，因為我哋裏邊已經有一個得救嘅路，佢就係我哋得救嘅路。哈利路亞，阿們。耶穌話我係道路，佢係真理。這裏有愛，有一個好重要嘅真理，就係傳揚耶穌基督嘅大愛。我哋冇咗呢個愛，人生係冇意義嘅。話知你有幾多層樓，有幾多架車，有幾多錢財，好多嘢都會變嘅，世界會變嘅。你唔知今日聽日嘅事，永遠都唔知。你唔知道緬甸地震就死咗幾千人，你唔知道個股票過兩日前已經跌咗2-3千點喺美國，所以你唔知發生咩事嘅好多時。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不變，就係神就是愛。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真理。當你有愛嘅時候，你發覺就算你好窮，就算你冇學位，就算你冇大屋，就算你嘅失業，甚至乎你有癌症有病，但係唔重要啊！生命最重要係有一個好重要嘅真理，神就是愛。而活喺我哋嘅愛，就係喺我哋嘅心裏邊，只要我哋憑着呢份嘅愛，施以愛，我哋得上愛。呢個世界有一個問題，就係個個人咧，好多人好自私，好自我，就係佢唔知道佢裏邊有一個好重要，神創造一個好重要嘅元素本質，就係愛。當我哋有愛嘅時候，咪就係富足咯。當我哋有愛嘅時候，咪就有平安咯。當我哋有愛嘅時候，我哋咪活得精彩有意義啦。無論我哋嘅生命活得多少、多長、多久，但係最重要，我哋有愛。我好感謝神。我以前作奸犯科、吸毒坐監，但我40幾年前我信咗耶穌，唔單止耶穌救咗我條命，但係佢俾一個好重要嘅真理我，就係我有愛。我可以愛我太太，我可以愛我嘅家人，我可以愛呢個社區，我可以愛每一個嘅貧窮人，我愛每一個嘅教友，我係代表耶穌基督嘅愛，能夠擁抱每一個人。哈利路亞！望下隔籬嗰個，冇咗你，我點可以施予愛啊？耶穌話：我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若不藉着佢，冇人去到父那裏去。朋友，你係生存嘅啫，而家生存係你要經歷生老病死嘅定律。
但係我已經話俾你聽，呢個賜生命創造嘅主係藉着死裏復活，打破呢一個嘅枷鎖，我哋可以得着生命。呢個生命就翻去神創造我哋原本有嗰份嘅真善美。要唔要呢份生命啊？我哋唔單止將來有永生，我哋今生仍然有真善美。呢一個就係最美麗。我哋信耶穌，我哋信耶穌化腐朽為神奇，最大嘅神蹟就係咧主耶穌嘅愛充滿我。最大嘅神蹟，從死裏復活嘅主住喺我裏邊。最大嘅神蹟，住喺我裏邊嘅耶穌話俾我聽，天上嘅爸爸愛我，佢等住我有一日返天家。哈利路亞 ，Amen。所以我住喺我裏邊嘅耶穌話俾我哋隔籬聽，你有愛啊！住喺我裏邊嘅耶穌話俾你聽，你有盼望啊！住喺我裏邊嘅耶穌話俾你聽，你有真善美啊！住喺我裏邊嘅耶穌話俾你聽，你雖然有癌病，雖然有重病，雖然有困苦，但係你可以活得精彩，並且活得有意義。喺段時間，我發出一個邀請，呢個新朋友，呢度有兩種人，呢啲新朋友，你想要呢份愛嘅，請舉手。請舉手，你啲新朋友，未信主嘅新朋友，請你揚揚手好唔好啊？啊，多謝多謝，我睇到啦，睇到。仲有冇啲朋友？多謝。OK， 仲有冇？揚揚手啦，快啲，快啲啦！第二種就係有癌病嘅朋友，有癌病嘅朋友請舉手。哇，好多喎！信望愛呢兩種朋友，請你一齊起立，好唔好啊？牧師想為你祈禱祝福。我相信喺我生命裏邊嘅祝福我嘅主，亦都會祝福大家。唔單止接受呢一份嘅救恩，亦都接受耶和華拉法，佢係我哋嘅生命嘅醫治者，已經打破生老病死嘅定律嘅基督，今日要等住你接受佢成為你嘅救主，成為你嘅身心靈嘅醫治者。